當我哋進入咗呢個商鋪後台管理系統嘅時候，我哋第一步咧要進行設定 setting。咁你而家見到咧，成個 setting 咧已經完成咗33% 嘅啦。咁我哋寫咗啲商鋪嘅名稱、電郵同埋電話。再嚟下一步咧，我哋就要上載 upload 一個檔案，就係佢嘅 logo 啦。咁我哋 upload 個檔案咧，呢個係一個圖片嚟嘅。咁我哋咧最好咧就會喺一個 alternative text 嗰度咧輸入翻呢個圖片其實係一啲咩字喺度嘅。咁我哋就寫翻呢個係一個 logo 啦。咁啊儲存啦。下一步我哋就會放翻一個 banner 入去。呢個 banner 係1650嘅像素嚟嘅。咁我哋都係上載啦 ，upload file 啦。跟住咧就係選擇，亦都係揾翻個檔案出嚟啦。就好似頭先咁啦，亦都喺 alternative text 嗰度咧寫翻相對應嘅一啲嘅文字。呢啲文字好有用，因為咧喺 Google 嘅 search 嗰度咧，我哋可以幫助我哋咧係排喺比較高嘅位置嗰度嘅。再嚟咧，亦都喺個 mobile banner 嗰度咧，係揀翻一啲嘅檔案啦，上載一個檔案。再喺 alternative text 嗰度輸入翻一啲嘅搜尋關鍵字眼。再喺 list banner 嗰度咧，都係你可以用翻同一張相，亦都可以再上傳翻新嘅相。跟住喺呢一個 shop 嘅 description 嗰度咧，我哋咧係將寫好咗嘅一啲描述咧放上去。咁我哋可以嘗試用 AI 嚟幫我哋寫啊。咁呢度有一個小嘅技巧，就係咧，我哋將一啲嘅標題咧，我哋去選擇一個叫 H2 嘅一個字符啦，我哋叫做或者係嗱，你見到依家咧，我哋就會將 The Art of Writing 呢一個字呢一句咧，去選擇成為 H2 嘅。我哋都將另一句啦，Why choose Parker House，將佢選擇成為 H2 嘅。咁喺呢一度咧，我哋就會決定咗每一頁咧放10個產品入去。同時間，如果你哋唔想人哋知道你嘅地址嘅話，其實你可以 take 翻一個 hidden 個 address 嘅。咁完成晒之後就可以儲存嘅。